別害我啦！依家廿幾萬可以開 Benz，有冇搞錯啊？雖然而家網上標價喺19.5萬，但係你係冇可能用呢個價格帶佢翻屋企嘅。想知道具體嘅落地價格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呢條視頻，入邊有簡單略過，係有套路嘅。一般實際嘅落地價咧喺25萬左右。動力方面亦都係俾你哋吐槽得最多嘅 1.5T 發動機加 ISG 電機嘅48伏組合，204匹馬力再配合一個9AT 嘅變速箱，加速係有明顯嘅延遲，不過延遲過後嘅提速咧仲係有嘅。就這速度啊，旋翼都敢說我還能戳到你屁股。咁油耗呢，雖然係有個細電機，但係因為我要駕駛測試，並沒有就住佢嚟開，咁油耗呢，我就踩到12個啦。咁跑高速因為有 9AT 嘅存在，120公里嘅時速，佢嘅轉速依然可以保持喺1500轉，所以高速嘅油耗表現呢係唔錯嘅。官方俾到個最低油耗數據喺6.2升，所以我預估佢嘅綜合油耗呢就喺8個左右。而外觀車頭 AMG 套件搭配較為商務嘅車身，兩個字割裂。不過修長嘅車身亦都睇得出，無論係內部空間定係後備箱都係唔細嘅。不過後排我1.8米嘅攝影師坐起身會頂頭。而 Benz 嘅內飾咧唔使多講啦，溝死女嘅氛圍燈非常經典。而方向盤、中控屏呢啲同 S 級差別唔大啊，不愧係我哋嘅細 S。其實買 C260L 咧追求嘅就係 Benz 嘅大標，用面子換裡子。但係要注意嘅係呢啲豪車咧就係買車容易養車難，所以建議各位兄弟姊妹們三思而後行啦。